好，各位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平安平安。咁咧，好感謝上帝嘅恩典嚇。雖然咧外邊咧可能咧開始大風啦，不過咧我哋咧都係能夠咧係風雨同路嘅。我哋咧繼續咧喺神嘅裏邊咧，我哋一同嘅去敬拜。無論咧我哋喺邊一個嘅環境，我哋相信咧我哋一齊咧去敬拜嘅時候，呢一個咧就係咧神聖嘅空間。我哋咧一齊嘅去禱告啊！我哋咧一齊去禱告，神啊，求你咧喺當中去咧保守我哋。無論咧我哋喺乜嘢嘅環境，我哋可能喺屋企喺唔同嘅角落，神啊，呢一個咧都係我哋敬拜你嘅地方。神啊，你讓我哋嘅靈、我哋嘅心都係咧喺你嘅裏邊，我哋咧能夠可以咧專心去敬拜你。神啊，因為咧你配得我哋咁樣去敬拜你。弟兄姊妹，讓我哋咧一齊嘅去起立啊！我哋咧一齊去敬拜我哋嘅神，我哋咧一齊咧去讚美佢。哈利路亞！係啊，聖靈，我哋歡迎你，我哋歡迎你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你親自咧挑旺我哋嘅心。嘅去舉手去敬拜去讚美。係啊，主，我哋咧好歡迎你，聖靈，我哋咧歡迎你喺我哋嘅敬拜當中，你挑旺我哋敬拜嘅心，讚美你，主。焚燒我哋，主啊，讓我哋嘅生命喺你嘅裏邊，主啊，去被你再一次咧去激勵。哈利路亞！係主，我哋歡迎你。靈咧去充滿我哋，主啊，俾我哋咧能夠更喜樂嘅去敬拜你，我哋咧要更喜樂嘅係去讚美你，神啊，讓呢一個咧喜樂嘅靈咧大大嘅去充滿我哋。哈利路亞！我哋一齊嘅喜立啊！無論咧你喺咩嘅地方，我都邀請你一齊嘅喜立去敬拜去讚美。哈利路亞！生命，我心悸动不已。
喺我哋裏邊咧有對你愛嘅熱情啊！主啊，多謝你，哈利路亞。我哋咧多謝你，神啊！我哋多謝你，神啊！我哋咧喺你嘅裏邊咧，我哋就得滿足。神啊！我哋嘅生命喺你裏面咧就得滿足。神啊！我哋咧唔單止喺你裏邊咧要得着滿足啊！神啊！我哋嘅生命咧更加咧要被你咧去帶領我哋。主啊，係啊！無論咧我哋經歷咧高山低谷，神啊，你都係咧嗰位拖帶我哋，你係咧緊緊嘅去拖住我哋嗰位嘅主。神啊，我哋嘅生命咧要被你咧再一次去點燃。神啊，讓我哋將我哋生命咧去傾倒，我哋咧對向神你去傾住我哋嘅生命。主啊，求你親自喺當中去燃點我哋。哈利路亞。即使曠野道路无力淹没我的心，我要向你屈膝，更多寻求你的心意，就牵
個嘅渴望。主，求你去點燃我哋嘅生命。點燃我們起初為你火熱的心，主你打開天門，焚燒煉淨我們，向我們顯明你心意，求你點燃，興起我的生命成為馨香的火祭，主你彰顯大能，醫治釋放我們，求你再次降臨，點燃我的心。無論高處低處，渴望能重新得力，傾倒你的火焰，讓灰燼能再次燃起，成為焚燒的生命。求你點燃，點燃我們起初為你火熱的心，主你打開天門，焚燒煉淨我們，向我們顯明你心意，求你點燃，興起我的生命成為馨香的火祭，主你彰顯大能，醫治釋放我們，求你再次降臨，點燃我的心，生命如風吹起，眺望星星，呼叫引你烈火再次燃起，焚香祭壇全然獻上自己，生靈火降臨，生命如風吹起，眺望星星，呼叫引你烈火再次燃起，焚香祭壇全然獻上自己，生靈火降臨，求你點燃，點燃我們起初為你火熱的心，主你打開天門，焚燒煉淨我們，向我們顯明你心意，求你點燃，興起我的生命成為馨香的火祭，主你彰顯大能，醫治釋放我們，求你再次降臨，點燃我的心。主，你再一次去點燃我哋。神啊，你再一次去復興我哋。主啊，復興我哋起初愛你嘅心。神啊，我哋嘅生命要再一次去歸回。神啊，我哋嘅生命要再一次去獻呈俾你。神啊，因為我哋嘅生命係你。神啊，我哋嘅生命係你俾過我哋。主啊，讓我哋能夠喺你面前去立志。神啊，係啊，唯有你讓我哋能夠活着。神，我哋嘅生命唔再係我哋自己，就係因為耶穌基督你喺十架上面係將我哋去挽回，將我哋去救贖。主係讓我哋今日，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完全嘅去獻呈俾你。主係今日，我哋唔能夠唔為你活啦。
大声的来唱。生命本源，生命本源，与你靠你而立。主啊，我有什么权利可以不为你而活？我将一切完全献于你。现在我的不再是我，再次大声来宣告。係啊，主，現在活着，不再是基督在我。我裡面活着，係耶穌基督，你喺我哋生命當中活着。在我裡面活着。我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基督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一切是你所赐，主，我们的复兴也属你，声音也属你。生命本源与你靠你而立。主啊，我有什么权利可以不为你而活？我将一切完全献于你。现在活着，现在活着，你不再是我，但是基督在我裡面活着。耶穌基督，你喺我哋生命活着。在肉身活嗱，你喺我哋嘅生命當中顯為大。基督而活，他是愛我，為我捨己。我的一切皆由神所賜，生命本源與你靠你而立。主啊，我有什麼權利可以不為你而活？我將一切完全獻於你。说到三喊三声的主啊，今天晚上是我们烈火周的開始，今天晚上是你要被焚燒的開始。弟兄姊妹，我哋願唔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完完全全嘅去獻上？喺呢一個嘅時刻，喺呢一個嘅時間，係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再一次去鼓勵我哋，再一次去鼓勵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去獻呈。我哋嘅生命完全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救贖。而家現在活着嘅唔再係我哋，耶穌基督嘅生命喺我哋當中去顯為大。我哋一齊嘅去開聲去禱告，我哋咧將我哋嘅生命再一次去獻呈俾我哋嘅上帝，獻呈俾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一齊嘅去開聲，我哋咧去願意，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去獻上，我哋願意主耶穌基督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去顯為大。哈利路亞。主啊，你俾我哋願意順服喺你嘅裏邊。哈利路亞。歡迎你來焚燒我們，謝謝你讚美你耶穌，歡迎你，歡迎你，歡迎你。現在活着，你不再是我，但是基督在我裡面活着。我如今在肉身
為着教會來禱告，讓我們的教會是一個充滿神蹟啟示的教會。我哋那一個就代表為一教會去件事情禱告，不是我哋一教齊嘅去會充為到滿神蹟大國啟示，主堂去乃是禱告。你去到大國主堂，每每一位嘅弟兄姊妹去禱告，神啊，求你去幫助我哋每一個都願意順服喺你嘅裏邊。聖靈，求你再一次去激勵我哋，神啊，求你再一次去鼓勵我哋，你再一次去連結我哋，仲要讓我哋整間嘅教會都能夠順服喺你嘅計劃，喺你嘅心意裏邊。神啊，你再一次去興起我哋，仲要讓我哋每一個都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去獻俾你。神啊，你嘅神蹟奇事要喺我哋嘅教會當中去彰顯。神啊，你嘅神蹟奇事要透過我哋嘅禱告，透過我哋所相信嘅，神啊，你透過我哋成為嗰個嘅器皿，能夠可以去流出上帝你嘅恩典，神啊，你嘅醫治，神啊，你嘅奇事要喺我哋嘅教會當中去彰顯。阿門。數到3，一起來禱告。1、2、3，哈利路亞！主耶穌啊，我們在這裡向你。我哋繼續去禱告，從前面到後邊，左邊到右邊，我哋繼續去喺神面前去渴求你想見到嘅異象，你想見到嘅教會係點樣？你一齊去祈禱。所有的人，那是基督在我裡面活着，我如今在肉身活着，信基督而活，他是愛我，為我捨己，我的一切皆由神所賜。生命本源與你靠你而立，主啊，我有什麼權利可以不為你而活？我將一切完全獻於你。把那榮耀的掌聲與勝利的呼喊獻給愛我們的主。Come on，大聲一點！我哋讚美你，神啊，我哋讚美你。係啊，主，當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完全去獻俾你嘅時候，主啊，我哋好願意去見到神啊，你嘅復興臨到我哋嘅教會，神啊，你嘅復興臨到我哋嘅生命，仲有讓我哋嘅主權能夠去交出，神啊，因為你係我哋生命嘅主，你係大國咀堂嘅主，神啊，願你嘅計劃、你嘅心意去成就，神啊，願你喺當中去成為嗰個榮耀彰顯嘅君王，喺我哋嘅教會當中，嚟吸引更多嘅人嚟到當中去敬拜你。主啊，多謝你，主讚美你。我哋咁樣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們。好，跟住落嚟，我哋咧有正道嘅時間啦。咁咧好感謝神嘅恩典，我哋今日咧邀請得咧鄺牧師咧嚟到當中咧去分享神嘅説話。佢嘅講題咧係在乎父神嘅禱告。將時間交俾鄺牧師。好，大家晚安同埋早晨啊！咁啊係啦，呢個應該都係一個你睇到咧，就應該係錄影噶啦。咁啊，所以我哋感謝主啦。咁啊，感謝主亦都俾我係啦。翻嚟嘅時間啊，雖然打風都，但係咧都能夠咧都順利嘅嚟到翻到教會，都係好感恩啊！我預咗帶多咗套衫，但係都唔使。雖然我都係照樣變身，但係都冇改變到嚇，都係感謝主。咁咧，我哋今日嘅經文其實就馬太福音6章9到13節啦。咁啊，其實好熟噶啦，我哋週刊都有嘅。咁咧就係咧就係主禱文主耶穌教導我哋嘅禱文。咁啊，
我哋都讀一次，以禱告嘅心嚟到去讀。所以你們禱告要這樣說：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咁啊，呢段嘅經文係啦，係主禱文啦。咁啊，就係同我哋嘅教會主題話 restart 嚇，重建聖殿、建立門徒啦。咁啊，重建聖殿，我哋知道就唔係建築物嚇，即係喺我哋嘅新約，我哋知道嚇，我哋嘅身體係聖靈嘅殿，所以其實係講緊我哋嘅生命啦。要重建我哋嘅生命，亦都咧當我哋話要建立門徒嘅時間咧，咁你要有人跟你，咁你就有一個好嘅榜樣啦。所以要成為別人嘅榜樣啊！我哋點樣去讓人可以去跟咧？咁所以喺呢度都讓我哋提醒，喺我哋嘅生命榜樣，我哋應該係點咧？咁就好似主禱文一樣啦。咁其實我哋要首先咧，要在乎父神啦，即係我哋當我哋睇呢段嘅經文咧，6章9節之前咧，佢話咩啊？所以喎，即係話咧，其實呢段經文之前係有一啲嘢講緊嘅，跟住帶嚟我哋呢個嘅禱告嚇，我們在天上嘅父知道神係幾咁愛我哋。咁所以之前其實經文係講緊乜咧？就係咧。佢話咧，你要小心，唔可以將你嘅善行啦，喺人面前啦，故意叫人哋睇到啦，咁樣佢哋就唔得到天父嘅賞賜啦。所以你施捨嘅時候點啊？唔可以喺你嘅前面吹號啦，好似嗰啲假冒為善嘅人喺街故意得人嘅榮耀。主耶穌話咧，我實在告訴你們，他們已經得了他們嘅賞賜。除咗施捨啦、祈禱啦，都唔可以好似嗰啲假冒為善嘅人站在會堂十字路口，故意叫人看見佢哋已經得咗佢哋嘅賞賜。喺呢段嘅經文俾我哋睇到咧，其實就係好似而家啲網紅一樣啊，即係好多嘢咧博流量，話佢要表達嗰樣嘢咧，人哋睇到啦，佢真係得到佢嘅流量啦。但係呢啲嘢咧，你會發現其實好多時係一啲表面啦、虛假嘅嘢，同佢真實咧未必係一樣嘅。所以呢個在乎咧，就變咗佢可能我哋要得人嘅賞賜啦。點解得人嘅賞賜咧？其實係因為想滿足自己嗰份虛榮或者你要有嘅嘢。所以當我哋話在乎人嘅時間，其實都係最重要都係在乎你自己。但係主耶穌教導我哋嘅禱告佢係點咧？佢話咧，你哋施捨嘅時間咧，行在暗中，你父在暗中咧，必察看，必然報答你。禱告嘅在暗中嘅父咧，暗中嘅父咧亦都係咩啊？父在暗中察看，必然報答你。即係話咧，神會聽到你祈禱，係知道你嘅禱告。呢個施捨同禱告咧，你會睇到咧冇人知嘅，但係邊個知啊？唯有神知唯有神知。所以嗰個咧就係你真誠嘅、真心嘅嚟到去禱告啦，嚟到真誠嘅嚟到去施捨出去嘅時間咧，天父係知道，亦都去回應你。所以呢個在乎係講緊咧，我哋同神呢份嘅關係，我哋要在乎我哋嘅神。唔好在乎人或者在乎我哋自己。其實咧神好在乎我哋嘅。因為咧響6章9節主禱文之前，佢話咩啊？你哋唔好要效法佢哋啦。因為你哋冇祈求以先咧，你哋所需要嘅咧，你天父已經知道啦。點解？即係啦，你唔使祈都得啦，神都知啦。即係好似老豆都知啦，我有咩好講咧？但係
禱告就係一個種嘅對話啦，咁所以我哋要同神呢有一個對話傾偈一樣，因為神好在乎我哋嘅時間，我哋亦都好在乎佢。咁呢，我啱啱翻嚟嘅時間呢，就係搭小巴啦，咁啊小巴呢，前面有2個人，其實好多人排隊，咁啊排到上到咁上下，我發現呢，我應該冇機會啦上啦，咁啊但係呢，當我上到前面，即係仲有睇到冇機會啦，咁啊跟住話有1個位，司機話有1個位，但係前面嗰2個唔上喎，咁點解呢？因為佢哋係情侶啊嘛，係咪？咁佢哋唔上咁變咗讓我上啦，咁讓我啦咁樣。咁你上呢？如果有嗰對情侶有1個，唔好理啦，哇落雨啊打風啊，我上先啦。咁你慢慢喺度等啦，得唔得㗎？唔得㗎。咁所以呢，我哋要在乎呢份嘅關係啊，就係在乎神嘅關係，即係睇到嗰份嘅更加深。咁當我哋話在乎神呢份嘅關係嘅時間呢，你會睇到神對我哋係幾咁嘅在乎呢。咁呢，喺羅馬書嗰度講到呢，其實有啲咩任何嘢都阻擋唔到神同我哋呢份嘅關係啦。無論生死啦、天使啦、掌權啦、有能啦、現在啦、將來、高處低處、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們與神嘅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主耶穌基督裏的。咁所以呢，你會睇到有當你覺得或者你去覺得好困難啦，好多嘅嘢啦，好唔掂啦，或者諗到將來嘅時間好擔心啦，或者咧即係生死或者疾病各方面，你都好似高處低處，人生好似低谷咁諸如此類啊，或者好高好難攀爬嘅時間呢，點咁但係神呢，仍然係咁樣嚟到去講俾我哋聽，佢仍然咁愛我哋，冇咩可以阻擋。嗰個阻擋甚至呢，耶穌已經因為呢份嘅救恩呢，使我哋呢可以嚟到父神面前呢，蒙憐恤得恩惠。所以當你話禱告我們在天上嘅父嘅時間，其實當你今日好似打風，或者你返唔到教會，或者你面對我唔知你屋企啦有冇屋漏兼逢夜雨啦。咁我屋企嘅窗呢，我係向正西北方向，打風呢，每一次都打正西北，食到應嘅。咁每一次呢，窗都好似滲水漏水。咁所以呢，但係神都仍然眷顧我哋啦，都能夠去保守我哋每一個。咁所以呢，我哋要知道呢，冇咩可以阻擋神對我哋嘅愛嚇。咁當你去諗下神嘅愛嘅時間呢，其實呢，你會睇到呢，聖經講耶和華係我嘅牧者啦，不致缺乏啦，亦都行過死蔭嘅幽谷，唔怕遭害。咁我係啦，退咗休啦，咁就行啦，即係行路啦，咁要行下周圍啦。咁我行翻呢，阿仔翻學，細個翻學嘅時間嗰條路，咁我就會睇到啦，哇！嗰陣時呢，真係為佢奔跑。夠鐘啦，衝啦咁翻學啦，遲到啦，咁又帶飯啦，或者帶漏書啦，咁你又要拎過去啦，諸如此類。咁特別咧響升中啦，即係啱啱升中派位同佢叩門啦，你會睇到即係神有好多恩典俾阿仔咧，即係可以入到佢自己嘅學校啦，心儀嘅學校，甚至即係你去睇翻一啲嘅證件相同佢交學費書簿費呢啲銀行嘅記錄呢，哇！真係都付出唔少。咁當你諗到咁，你都付出唔少嘅時間呢，其實你亦都咩可以睇得到呢？就係呢，其實天父對我哋嘅愛都係無微不至，佢都付出唔少。每一日都係帶領我哋行過死蔭嘅幽谷，都唔怕遭害。甚至喺工作啦，我聽過弟兄姊妹講啦，即係佢工作咧轉工咧，每一次轉工咧，哇！你要跳出一個安舒區，進入一個咧唔知咩環境。有時係自己想轉嘅，有時你係被逼轉嘅，因為裁咗你。
咁但係咧，當你去轉嘅時間，佢發現咧，每轉一次咧，神就使佢呢啲嘅嘢成為佢工作上嘅踏腳石，可以更上一層。神係有佢嘅工作預備帶領。咁啊，所以咧，你會睇到神真係我哋嘅牧者。無論今日我哋點樣，神都係仍然去帶領緊我哋行每一步。咁啊，當我哋知道我哋神咁愛我哋嘅時間，亦都咁在乎我哋嘅時間呢，咁我哋就要見證神嘅名啦。咁啊，因為咧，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當咧講到神嘅名字嘅時間咧，你會知道係咩咧？係揭示緊佢嘅本質同埋佢嘅屬性。即係每一次神嘅名係咩啊？佢嘅公義慈愛嚇，佢嘅一切咧都係講緊神嗰份嘅偉大同埋屬性。我哋都去經歷到上帝嗰份嘅名字咧，你就好似夏甲一樣啦。佢係稱咩啊？稱神係咩啊？耶和華為看顧人嘅神。係講到咧，佢當時嘅背景係咩啊？即係佢話恃住自己有咗啦，大晒啦，咁就跟住俾個主母嚟到係咩啊？即係蝦啦，咁佢走咗出去響度自己喊嘅時間，咁咧神就同佢一齊，讓佢咧睇到神嗰份嘅愛神係仍然係眷顧佢當話神看顧我哋嘅上帝嘅時間，係講緊佢嘅良善咧，係追趕着我哋讓我哋咧唔再孤單，亦都唔需要懼怕，成為我哋嘅力量。咁當你話諗到神嘅咁當然夏甲翻去啦，咁嚟到你同生咗即係個仔啦，咁嚟到去經歷到上帝。當你話去睇到有神嘅同在，神嗰份嘅良善，你會點啊？你真係要翻去上帝嗰度。咁當你諗下浪子小兒子佢係點啊？食豬潲各方面好艱難嘅時間，佢冇諗過佢要得返兒子嘅名分，但係佢知道呢個父親起碼對我而家呢份嘅工作或者呢啲嘅環境生活係更加好，做一個工人都會更加好。所以當我哋去回轉去翻去神嗰份嘅慈愛嘅時間呢，你會幾差到神都俾我哋嘅係一個最好嘅為我哋預備嘅。咁亦都係耶和華以勒啦，咁大家都好知啦。咁睇到咧神響嗰度嚟到去為我哋預備供應我哋嘅足夠啦。咁響我同樣啦，即係每一個我哋侍奉神嘅讀神學或者侍奉都睇到上帝嘅恩典同埋祝福。咁特別我退咗休啦，咁去旅行咁都睇到，無論啲車時間天氣，你都會睇到咧，神為佢嘅兒女咧係預備最好，安排最好嘅。咁特別咧喺我哋嘅人生嘅經歷耶和華拉法，耶和華係醫治你嘅。咁神係醫治我哋嗰位醫生。咁我記得咧就係師母啦，佢都係喺甲狀腺嗰度得着醫治啦。原先咧師母睇到有啲腫咁睇到照下原來有啲水囊或者係啦，即係良性嘅咁入邊。咁但係照嘅時間咧就發現咧一邊係大啦，咁一邊咧就一粒細嘅喎。咁觀察嘅時間咧，發現嗰粒咧話嗰粒可能有少少病變咁要做手術。咁當醫生話做手術嘅時間咧，政府你話跟住你問排幾耐？排政府要起碼半年以上啦咁樣。咁當師母去究竟點嘅時間去祈禱做唔做咧？咁佢領受都係做啦咁。佢祈完禱之後咧，跟住咧醫院就打電話嚟我哋有個期就係有人唔做，咁你就願唔願意咁佢就好咁真係神嘅回應就好快，咁即刻做咗啦。咁喺嗰度嚟到去經歷神嗰份嘅醫治啦，做手術啦，亦都係點樣咧？當佢做完手術咧，咁都係
好好啦，咁啊亦都唔需要食藥啦，咁啊因為都係啦，都 OK， 咁啊所以都係感恩。同埋咧手術完咧，因為嗰陣時係沙士時間，唔係沙士係新冠新冠，咁咧就啲酒店咧冇人住，咁咧我哋就同即係師母咧，如果翻屋企咧就一定忍唔住手噶啦，咁啊做家務啦，咁所以就去酒店，咁啊 book 咗睇埋響佢休養，咁啊所以咧一個好平嘅價錢啦，嚟到住酒店嚟到休養嚟到康復，所以咧你會睇到神係咩啊？各位耶和華拉法係各位醫治我哋嘅主。神嘅名咧，當你想到神嘅名，每一個名字咧都係有上帝嘅恩典同埋祝福，所以願意大家你得閒睇下教會神啲旗神嘅名字，或者你去睇下聖經講到神嘅名字係點嘅時間咧，你會經歷到上帝嗰份嘅恩典同埋祝福。咁我哋要見證神嘅名字啦，咁亦都要需要咩啊？去讓神咧喺我哋嘅生命中咧嚟成就佢嘅作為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我哋要領受從父神而嚟嘅祝福啦。佢話咧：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即係呢度講到咧，地上同天上啦，神嘅國就係佢主權啦，神嘅主權。天上係咩啊？一切美善充滿一切嘅美善天上就係咩啊？黃金街碧玉城，咁啊，所以成條街都係黃金嘅，冇人去掘嘅，掘嚟都冇用嘅，咁啊，所以都唔值錢嘅喺天上。咁啊，但係我哋而家啲金價就升得好勁啦即係如果你早2-3年買，你而家發咗達啦。不過你唔係早知，所以都係乞衣。咁啊，所以求主都係讓我哋每一個都係腳踏實地做人，嗰啲都係唔值錢嘅向天上唔值錢嘅。咁但係咧，天上嘅嘢咧，邊啲係咧？就係神嘅美善啦，就係佢嘅恩慈啦、良善啦、信實啦、公義啦。咁啊，神嘅屬性啦，一切都係好好嘅。所以咧，當我哋睇到天上嘅時間咧，我哋嘅禱告咧，就要同你嘅生活係一致啦你在乎神嘅心意，要同神嘅心意對齊當你禱告嘅時間，神對你嘅回應要你做乜咧，你就應該係去做乜唔好同神去拗。咁所以當我哋邀請神喺我哋嘅生命中咧，去成就佢嘅美意嘅時間咧，就好似而家有 AI 代理啦，咁啊將佢交俾上 AI 去同你做啦。同樣咧，我哋都要交俾神去掌管我哋心裏面嘅寶座，帶領我哋每一步。當你去交託俾神嘅時間咧，將你嘅事情交俾神咧，就將父嘅神嘅事情咧，亦都變成你嘅事情。所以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即係我哋要在乎我哋嘅神啦。神在乎我嘅時間，咁愛我嘅時間，我都要去在乎神啦。即係好似頭先嗰對嘅情侶一樣，呢份嘅關係我哋好重視、好關心，同埋咧，我哋決定咧應該以神嘅決定為最重要嘅。咁我記得咧喺牧會教會咧做過，我以前都講過啦。即係做過2個重大嘅決定就係喺疫情裏面啦，就係咧舉行聖餐啦。沙士嗰陣時舉行聖餐、照聖餐，新冠嗰陣時都係繼續敬拜啦，就好似今日咁啦。我哋人生都會面對一啲嘅事情嘅困難，好似打風你遇唔到，但係我哋都仍然可以嚟到去敬拜神嚟到去唔停止我哋嘅聚會。就係因為咧，我哋願意在乎神，將神擺為喺首位，亦都咧，當我哋同神一齊嘅時間，喺上帝愛裏面嘅時間咧，你就去經歷到上帝嗰份嘅恩典同埋豐富充足，讓我哋每一個咧都時常咧嚟到去讓上帝嚟到去掌權、去掌管、帶領我哋每一個，去領受佢更多嘅祝福。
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如果我哋讓上帝嚟到掌權嘅時間呢，你就會睇到呢，我哋嘅生命呢係咩都足夠啦。生命有父神嘅時間呢，我哋咩都足夠。呢度聖經話呢，我哋日用嘅飲食今日賜俾我哋。我哋每一樣嘅需要呢，其實天父即係好似頭先6章8節嘅經文一樣呢，佢係知道嘅，佢係供應嘅。咁教會呢，其實就應該唔係好多人知我生日嘅，因為我就除咗同工啦，因為呢我就唔會公開，因為我係啦，唔想即係可能想人請我食飯啦，或者都係低調啲咁樣，實際啲。咁咧，所以咧就係咁啦。咁咧，但係咧，雖然我就唔係好重視，因為我覺得每一日你開心就係生日咁咧。但係咧，有一次個會友咧就係邝牧好耐冇約你傾下偈食飯喎，咁約你，咁好啊，咁你約邊日啦？咁佢約咗我生日嗰日，係嘛？咁咧，當佢約咗你生日一日嗰日咁OK 啦，但係當我去再諗翻咧，其實雖然我自己唔係好好慶祝，但係咧神知我，亦都為我預備呢啲嘅慶祝啦，即係同我食餐飯咁啦。所以呢個都係感恩嘅。你會睇到咧，雖然我哋自己唔為意，但係咧神係好在意我哋每一個。所以當我哋任何嘅需要，神係知道嘅。甚至咧，當你軟弱無力時啦，就更加咧，你要知道咧，你要去揀選上帝。好似今日我哋打風啦，其實食物係人基本嘅需要，但係耶穌喺試探嘅時間，佢面對試探都係咩啊？耶穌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有時咧，即係你唔知咧，食嘢對你重唔重要啦。喺我以前嚟講咧，即係我一定要有飯到肚嘅，即係要飽嘅。即係如果肚餓咧，我就會發肚餓惡㗎啦。即係老時都點解冇得食啊咁。所以咧，但係當你去訪韓過之後咧，你餓過7餐禁食過咧，你就知道唔食7餐都冇乜問題嘅，係咪？少少嘅啫，飲下水都唔會死嘅，更加喺嗰度啊。所以咧有時咧，你覺得一啲好基本或者好需要嘅嘢，好似都冇嘅時間，或者覺得好缺乏嘅時間，你都唔使咁緊張因為咧，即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你嘅基本需要最重要係要有耶穌當我哋去有耶穌嘅時間，耶穌話咧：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到父那裏。我哋要知道咧，喺我哋嘅人生，縱然係缺乏嘅時間咧，無力或者真係響軟弱嘅時間咧，我哋知道咧，耶穌係我哋嘅道路，係我哋嘅方向，同埋咧嗰個方法，同埋咧我哋嘅取決於咧呢份嘅真理，呢樣係啱嘅，同埋咧係對我哋嘅生命嚟到去建立。即係面對逆境啦、困難啦，特別今日打風啦，或者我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唔止出邊有風，喺我哋嘅內心都有好多嘅風暴嘅時間咧，你仍然要好清醒。我要去找住耶穌，耶穌究竟點樣去帶領我？點樣行？點樣先至係帶嚟我生命嘅成長同埋祝福？願意我哋每一個都喺神裏面去經歷上帝嗰份嘅供應同埋足夠，亦都咧識得去揀選上帝。當我哋話要建立門徒嘅時間，門徒就係需要去跟隨耶穌而行。按着耶穌嚟到去行我哋嘅生命，亦都要放下我哋一切嚟到去跟從主，
呢度主禱文話免我們嘅債，如同免了人嘅債。呢個債呢，其實係一個饒恕啊。聖經話呢，我哋要新譯本話赦免我哋嘅罪債，好像我哋饒恕了得罪我們嘅人。呢個饒恕呢係好緊要嘅。咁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咩啊？免了人嘅債。呢度講到係有如同，即係話呢，如果我哋唔饒恕人嘅時間，我哋可唔可以話你嘅祈禱話我唔饒恕佢嚇？但係神啊，你要我饒恕我呢，係唔可以嘅。所以唔饒恕係一個罪。特別呢就好似有一個惡僕啊，馬太福音18章嗰度呢講到有個惡僕爭呢個主人係咩啊？1000萬兩，但係呢個主人都免咗佢。跟住呢佢出嚟見到嗰個人爭佢只係10兩，佢就呢拉咗佢坐監。最後呢，呢個主人話呢，即係若不從心裏面饒恕咧，各人不從心裏饒恕呢，天父也要這樣待你們。所以我哋要饒恕嘅時間，我哋就需要去饒恕人。呢個係主要我哋嘅。但係咧，呢個唔饒恕呢，其實係一個咩呢？傷害緊我哋自己。有時我哋都會好多嘅唔饒恕嘅裏面，讓呢個苦毒生根。呢個傷害呢，有時傷害我哋嘅人就好似插咗把刀喺我哋嗰度，拮傷咗，或者背後啦，篤你背脊好啦，拮傷你好。但係呢，你冇將呢把刀攞開，你冇處理呢把刀，又好似我哋斬隻手斬咗刺呢。咁如果我哋唔去處理嘅時間呢，佢就咩啊？發炎啦、紅腫啦、含膿啦。隻手啦，即係爛啦，可能入骨啦嚇，咁真係就好傷。所以咧，求主嚟到去幫助我哋饒恕。咁饒恕咧，喺我哋嘅生命咧，就其實咧，我哋要知道咧，我哋生命咧有一啲咩啊？喜樂嘅同工啦，即係好包容接納你噶啦，亦都有一啲咩啊？生命嘅同工啦，成日挑戰你啦，哇！你咁樣唔得啊，咁樣唔掂啊，要咁樣改好啊咁啊。呢個生命嘅守望同工呢，其實我都有嘅嚇，無論係會友啦、同工啦，都係成為我一個提醒。咁所以呢，當我哋知道嘅時間，你就要去改善，咁就會成為你嘅祝福。所以願意我哋每一個啦，我哋有時都自己都會係嘅，同一啲人呢，我哋會好開心，但係同一啲人呢，就你真係好想避咗佢，但係呢，你都要學習。當你能夠生命學習過嘅時間呢，你就成為一個踏腳石。所以我哋都學識去放下呢啲嘅重擔，去過一個饒恕嘅生活。放下重擔，放低別人，我哋都容易。但係最難呢，就係唔放過自己，唔饒恕自己。就好似過去我哋嘅舊人啊，或者負面嘅思想啊、情緒啊，覺得自己冇價值啊、唔重要啊，我哋嘅批評啊、論斷啊，呢啲嘅性格、壞脾氣、壞習慣。所以感謝神啦，俾我有一啲愛關懷我嘅同工啦、弟兄姊妹啦，亦都有一啲咩啊提醒、守望我嘅同工嚇。讓我咧生命得以成長，得以建立。求主亦都幫助我哋咧，能夠去真係能夠當話免我們嘅債，如同我們免了人嘅債嘅時間咧，識得去放下一切，嚟到咧去緊緊跟住主，嚟到咧遠離試探。呢度話咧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個試探係咩呢？好多時任何取代咗上帝嘅位置嘅時間，呢啲嘅嘢呢，呢啲偶像呢，或者試探，都成為我哋生命嘅試探。好多時我哋都會要滿足自己啦。但係呢，我哋最需要嘅呢，
就係滿足神嚟到去放下自己。咁咧，當我哋話要遠離試探咧，咁你會發現試探你啲 WhatsApp 啊，或者咧即係啲電片啊，各方面啲短信多唔多咧？相信每一個都多，我成日都收嘅，應該係咁啊。但係咧呢個點樣我哋唔中毒咧？或者手機或者電腦唔中毒咧？我記得一個弟兄提醒我，即係其實咧啲人中唔中毒咧，唔關乎裝唔裝個防毒軟件，當然裝就會好少少啦。但係一個人中唔中毒咧，就係關於我哋使用電腦嘅習慣。如果你係成日即係你電腦要抄資料，你做嘢就做嘢，但係咧你要中意睇下呢睇下路，俾呢啲嘢彈出嚟，你又棘入去好奇要去做，即係被引誘咧。咁誒特別而家呢啲咁嘅網上好多吸引嘅嘢去嘅時間咧，你就好容易去中毒。所以咧呢個係關乎一個我哋有冇建立一個正確嘅習慣呢樣嘢。咁求主嚟到幫助我哋建立一個正確嘅生命。我哋應該點樣？即係耶穌嘅門徒，我哋就要遠離罪惡，行向正確嘅道路。即係唔好啲灰色地帶啊，或者各方面咧，咁我哋就即係踩界啦，好容易。我覺得教會或者四方會好好咧。你知唔知我哋老人中心咧係唔收賽馬會嘅錢？呢個係響袁牧師或者會長我哋一直定落嚟。點解咧？我哋唔同嗰啲賭博有瓜葛，有任何嘅嘢。咁其實佢係好大試探。當你冇錢啊，或者各方面，哇，成嚿錢你一申請就批㗎啦。但係咧，我哋有一啲嘅原則，我哋需要堅持，唔可以去同呢啲嘅同流合污，或者呢啲灰色。佢而家都係即係洗白啊，或者覺得我哋咁樣去賭啊健康啊咁樣。但係其實好多人因為賭咧，喪失咗家庭，喪失咗佢哋嘅生命。所以求主嚟到幫助我哋能夠建立好我哋一個好嘅門徒嘅生命，好嘅習慣。我哋咧亦都要咧去榮耀我哋嘅父神。呢度話咧，最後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原來喺我哋嘅生命，我哋需要去睇到上帝嘅國度同埋佢權柄咧，係直到永遠嘅。我哋要放長遠嘅眼光嚟到去睇。咁主禱文嘅後邊6章最後嗰陣時，嗰幾節嘅經文係咩咧？6章33話咩啊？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要加給你們了。咁呢節經文咧，如果你收我 email 咧，就應該係我署名嘅 email 嚟嘅。我署名就用咗呢節嘅經文。點解咧？就因為呢節經文咧，其實係神呼召我去傳時間。佢話咧，即係當我哋好擔心我哋夠唔夠啊，各方面我哋係咪去侍奉神啊？神就俾呢節經文嚟到去回應我。我哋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所以咧，當我哋嘅生命，我哋去睇到父神係直到永遠嘅佢國度權柄係直到永遠嘅時間，我哋要時常要記得以神為優先，以父神榮耀父神為優先。我哋要知道咧，喺我哋嘅生命咧，其實帶到上天堂嘅咧，只有神嘅話語。因為喺嗰度有神嘅話語，亦都有神嘅愛，係永不止息嘅愛。仲有咧，就係我哋身邊每一個弟兄姊妹。
所以願意喺我哋嘅生命，我哋能夠去榮耀神。我哋嘅生命要在乎神，唔好在乎我哋自己。我哋唔好好似啲假冒為善嘅人一樣，佢攞咗佢哋自己響今生佢嘅滿足，但係響佢嘅未來卻一啲都冇。讓我哋嘅生命係響父神嘅裏面，你會睇到神對我哋生命係一個好大嘅祝福。願意我哋都能夠好似保羅話：那美好嘅仗我已經打過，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所信嘅道我已經守住。讓我哋喺我哋人生嘅每一步，我哋去繼續嘅前行，去奔跑，亦都係守住我哋嘅信仰，守住我哋嘅以神為優先。我哋嘅一切都將神成為我哋嘅首位，成為我哋嘅決定。讓我哋一同嘅禱告。親愛的天父，我哋去多謝讚美你，多謝你係嗰位愛我哋嘅天父。你願意將你兒子嚟到俾過我哋，我哋真係冇咩能夠去俾到，但係神啊，你仍然時常向我哋敞開你嘅懷抱，讓我哋咧嚟到父神你嘅面前，嚟到咧見證神你嗰份嘅屬性，你嘅名字係何等嘅寶貴。你讓我哋每一天都經歷上帝你嘅恩典同埋祝福。縱然我哋喺生命裏面有好多好似好缺乏，或者仍然唔足夠，或者唔知點樣去面對，但係神啊，當我哋去選擇去揀選你嘅時間，我哋就知道喺你嘅裏面，我哋一切都去足夠，亦都咧讓我哋知道有着主，我哋可以放低一切。我哋唔好攞住嗰10兩覺得好大，但係睇唔到嗰1000兩，神你嘅恩典係何等嘅大，讓我哋去能夠去學識放下，並且咧去緊緊嘅跟隨主，行響上帝你嘅真理道路生命嘅裏面，並且咧嚟到成為一個榮神益人嘅人。主啊，願你去得着一切嘅榮耀，亦都帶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時常響上帝你嘅裏面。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阿門。好，咁啊，將時間交俾葉牧師。好，多謝鄺牧師。我係 JJ， 唔係葉牧師。好，我哋多謝鄺牧師，係啦，嚟到去同我哋分享咁用最簡單嘅經文嚟到分享咁深奧嘅道理，咁深奧嘅呢一個嘅信息啊，係啊，叫我哋原來喺一個咁簡單嘅主禱文裏面有咁多嘅功課，我哋需要嚟到去學習，要嚟到去面對嘅。願我哋都能夠咧，係啊，即係每日透過主禱文咧，我哋嘅生命咧不再一樣啊！我哋嘅生命咧係可以更加像主，更加似主耶穌。好，我哋依家咧係家信報告嘅時間。好，下個星期咧係啦，我哋8月1同埋8月2咧，我哋嘅講員咧就係我哋嘅堂主任姚國良牧師。咁咧個講題咧就係真實嘅身份，經文咧就係馬太福音7章7節到12節嘅。同埋係啦，嚟緊嘅9月6號咧，我哋請大家一定要留意，嚟緊嘅9月6號咧，我哋咧就冇咧喺我哋喺即係本堂咧就冇聚會嘅，但係咧我哋會去到呢個馬鞍山嘅係啦烏溪沙青年新村我哋去進行呢一個嘅戶外崇拜。咁到時候咧，我哋會有崇拜啦，會有午餐一齊相聚，同埋晏晝會一齊玩嘅時間，所以鼓勵大家一齊嚟到去報名嚟到去參加啊！咁咧個費用咧成人就65蚊，然後咧幼稚園、小學啊同埋長者都係35蚊嘅，係已經有教會嘅資助㗎，所以請大家到時候一齊嚟到去我哋喺一個戶外嘅地方，我哋都仍然能夠咧一齊嘅嚟到相聚啊，一齊嚟到去親近主，然後一齊係團契嘅。好，嚟緊嘅呢個
主日咧都係我哋每個月一次嘅呢個教會晨禱會啦，喺嗰度會喺8點鐘嚟到去進行嘅，都請大家一定要嚟到係啦，8點鐘我哋準時開始，跟住我哋就一齊嘅嚟到禱告，一齊嘅嚟到去親近主。跟住宣教部同埋成日牧區咧嚟到去嚟緊咧都有一個嘅老中心嘅呢一個嘅愛心嘅服侍啊，咁咧就會喺呢個9月13號晏晝12點到2點鐘，同埋5點半到5點嚟到去進行嘅。個目的咧都係想透過嚟到去祝福社區啊，並且咧我哋一齊去實踐呢個信仰啊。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咧嚟到去到呢個宣教部嘅呢個壁報版咧嚟到去報告嘅，唔係嚟到去報名嘅。好，咁我哋本堂嘅同工啦，陳牧師咧嚟緊喺呢個7月30號咧到8月8號咧，會參與呢一個嘅台中短宣嘅訓練營嘅，喺當中咧嚟到去服侍嘅。咁咧陳牧師到時候咧就唔會喺香港啦。咁如果有任何需要咧，你需要揾到揾陳牧師咧，咁就麻煩請同其他嘅同工嚟到去聯絡。咁宣教部呢個海外台中短宣嘅呢一個嘅奉獻額咧，總共咧我哋就收到咧23,000嘅呢個奉獻支持嘅，係啦，都俾大家知道咁樣。好，嚟緊咧，我哋20號9月20號咧，我哋都邀請到咧我哋所認識嘅呢個梁國權老師啊，嚟到去分享呢一個嘅《路得記》嘅，咁都會喺教會嚟到去進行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咧，都可以咧一齊嚟到去當中咧，我哋嚟到去係聽呢一個嘅講座，係十分之難得嘅，所以都邀請大家一齊嚟去參與。嚟緊9月係啦，我哋嚟緊9月嘅27號啦，同埋10月嘅25，同埋11月29號咧，我哋咧就有呢一個專提供俾情侶啦，或者係唔同年齡層嘅夫婦咧嚟參與嘅呢一個嘅講座啊。咁講座嘅主題就係知己知彼的親密關係啊。個講員咧就係趙麗文博士嘅。咁如果係啊，你好想咧真係呢度咧喺個版面度，大家會見到咧裡面講座嘅一啲嘅內容啦。咁如果你哋係情侶嘅預備或者係夫婦嘅，你哋有對於呢樣嘢係有興趣嘅，都邀請你係可以嚟到去參與嘅。好，我哋現在咧係一齊領受祝福嘅時間，我哋將時間交俾姚牧師。好，各位弟兄姊妹晚安兼早晨。係啦，咁啊喺風暴底下咧，我哋仍然能夠喺神裏面咧去經歷佢嘅同在同埋恩典。咁提一提弟兄姊妹啦，咁咧下星期係8月2號係神禱會係啦，咁咧就記得大家一齊翻嚟，一同咧去紀念啦，教會啦，一同咧去禱告同埋祈求復興。我哋一同咧係領受主嘅祝福。我哋無論你喺家中，抑或咧喺你嘅住所，我哋都一同嘅站立。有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埋團契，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願主嘅話咧去保守大家喺風暴當中咧，仍然有主嘅平安。願主賜福俾大家。我哋今天崇拜到呢度，感謝主。